Hello， 大家好，歡迎收聽千金隧道，我係千金。事隔一周，我又有新朋友，唔係新朋友，舊朋友，sorry， 我又有舊朋友上嚟同我傾偈啦。我哋今日請到周沐昕小姐姐。係又係我，大家好，我係沐昕。瘋狂開你全朵咯。係咯I'm so sorry。私隱咧。我請到沐昕上嚟，於是就決定俾佢點題啊！佢要求我哋今集咧要講生命喎，生同死到底對於我哋嚟講有咩意義呢？咁開始之前咧，就想戴翻個頭盔先啦。就係我哋並不推崇任何形式嘅自殺啦，任何形式嘅傷害自己啦。我哋都好希望大家開開心心咁珍惜生命。係啦，珍惜生命，做到自己想做嘅嘢，成為自己想成為嘅人。我哋只係探討一下生死嘅呢一兩樣嘢對於我哋嚟講嘅意義到底係乜嘢呢？咁樣啦。咁其實點解你會想講呢個？你需唔需要回報下你嘅狀態？咁我進入咗一個虛無嘅狀態有一段時間啦。咁我最近就了解到一本書，就叫做《令人着迷的生與死》啊。咁作者咧就即係講到我哋其實唔應該懷抱住一種好悲觀同埋好驚啊，好厭惡嘅心態去面對死亡嘅，反而其實用一種比較輕鬆、平靜、坦然嘅態度去接受死亡咧，先係人生最健康嘅 approach。咁我就諗咯，一落會即係千金會係即係千金我做咩咧？點樣看待生同埋死咧？因為我哋有陣時平時都會講啲咁樣嘅嘢啦，咁我覺得都係幾有趣嘅討論。但係我哋唔係負面咁樣傾嘅，絕對唔係咯。即係我哋只係會偶爾會覺得人生有好多比起陣間食咩更加值得討論嘅議題啫，係咪？係。雖然陣間食咩都好值得討論嘅，係，但係換個方向思考下咯，係啦。好，咁首先咧就進入我哋第一題喎。人因何而活呢？咁因為我成日都覺得點解社會啊，或者我哋嘅長輩啊，或者係點解會有精神科嘅存在啊，或者係點解會有宗教嘅存在啊，都係因為人類係推動社會發展嘅，組成社會最重要嘅原動力啦。咁所以社會點都會想我哋去繁衍後代，然之後去好上進、好努力咁樣生存，然之後為個社會去付出噶嘛。咁但係如果當我哋擺脫呢個期待嘅時候，活着仲有冇意義呢？我同千金成日都講笑話我哋要翻去溫書啦，即係我哋要維護社會嘅利益啦，咁樣，即係我哋就唔好去諗呢啲虛無嘅嘢住咁樣。咁但係其實活着除咗聆聽一個經濟或者喺呢個社會裏邊做一粒螺絲之外，我哋都認同活着嘅意義就係活着咯。哇！你解釋啊？即係余華嘅活着裏邊咧，就講到活着嘅意義其實就係活着啦。活着同生命都係建基於喺我哋會死嘅前提之下先會 establish 到出嚟啦。我自己諗法就係，即係好多人會好渴望去揾到嗰個方向，然之後就可能活着嘅意義就係要賺大錢，或者係活着嘅意義就係要周圍旅行去周圍睇，或者係要achieve 到一個好高嘅學歷之類咁樣。但係我反而覺得你喺尋求呢啲嘢嘅路上，嗰條路先至係嗰個意義本身咯。即係你一直去 find out 緊你人生嘅意義嘅嗰個行為就係意義本身咯。因為你冇可能會知道你嘅終點喺邊咯。即係你可能碌下，你突然間做咗乞衣，你唔定，但係你發現乞衣可能比起你做平凡人更加 amazing 一啲，我唔知道啦。即係可能有好多嘅可能性。同埋我覺得如果你活着嘅意義係咁單一同埋直接
直接明了嘅話係好危險，即係隨時可以被推翻嘅。即係如果你活着嘅意義就係、你最愛嘅人咁樣樣啦，咁即係萬一有一日佢可能出軌外遇，或者佢唔愛你咁樣，即係如果你活着嘅意義就係揾大錢，跟住你有一日破產，或者你活着就係為咗去旅行咁，但係你可能體驗咗唔同世界嘅風景，其實，咁你活着仲有啲咩意義咧？係咪嗰樣嘢被否定之後，你嘅人生就冇意義咧？所以我覺得喺尋找嘅路上面嘅嗰種動力，即係想去尋找，想去尋見，就係最大嘅意義。比起即係到達目的地本身。我覺得你即使俾人推翻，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即係你推翻都係過程嘅其中一步咯。都係你嗰個意義其中一份子咯，即係咯，都係會塑造你人生，即係 let's say 你可能你到死嗰一刻，你突然間俾人逼住攞起支筆，你要寫一本人生書啦咁樣，咁你嗰本書，我覺得就係嗰個意義咯。係咯，即係我好中意我阿媽成日講一句説話，哇！講到我阿媽係咩大名人劉德華咩？唔係，我阿媽即係我阿媽。我阿媽就同我講話，其實人生每一步都係為未來準備緊咯。其實好似好庸庸碌碌咁，但係呢個就係人生本身咯，即係呢個就係意義咯，即係你就係要瘋狂咁樣去預備。雖然好製造焦慮咯，但係我想皺眉頭啊，皺眉頭係理解嘅，即係好似冇我反而覺得即係為未來預備好似太遠咯，反而係呢一刻，即係你係活在當下。唔係我覺得我嘅未來又未至於係去到可能我要10年計劃咁樣155咁樣，未至於呢種，即係可以係好無聊㗎，即係可能。可能我知道我聽日要睇戲咯喎，咁我今日要買定張飛，跟住可能我今個暑假得閒啲喎，我就要 plan 定我要去填啲 CV 去遞去 intern 咁呢一種啫嘛，即係只係呢一種，但係你繼續向前行嘅嗰個滾動嘅嗰個力，你就係一個意義咯。咁下一題咧就係、去返沐恩小姐本身，就係你自己存在嘅意義係咪其實你答咗㗎啦？我覺得就係感受、經歷同尋探咯。尋探，你需唔需要講下係邊兩個字？尋找同探索。頭先你問咗我一條問題咧，就係話你而家人生最想要 achieve 到嘅嗰樣嘢係乜嘢啊嘛？係咪？我係想揾到可以令我一擘大眼就有動力 motivate 去彈起身去做嘅嘢咯，即係無論係見一個人定係做一樣嘢，建立一啲嘢，去一個地方。咁但係你呢個動力係短期定係長期？長遠嚟講，我覺得短期長期都得嘅，因為純粹就係推動力咯，好似你頭先咁樣講。係啊，咁所以其實咪就係講緊話。人生每一步都係為未來預備緊咯，即係其實你嗰個預備唔一定係一個焦慮嚟㗎，你可以扭到變成期待㗎嘛。你可以好想見嗰個人，於是我今日就約咗先，下星期日見咁樣。係啊，咁我呢個星期都會期待見佢嘅。哇！小王子喎，係啊，真係㗎，即係狐狸話佢4點嚟，跟住我3點就開始準備，跟住期待見佢。咁啊係，我係啲咁樣。即係你就係需要嗰一個動力，你就係嗰隻狐狸。只不過係，即係我話我最想擁有嘅嘢就係嗰種好純粹嘅原動力，或者嗰種熱情咯。即係可能你想揾到一樣嘢，嗰種對生活好有熱情嘅嘢。揾到嗰樣嘢係推到你，即使做責任你都覺得哇好開心啊咁樣。即係即使我唔拋開學業啊、事業啊。呢啲即係社會上嘅責任嚟講，即係我嘅人生係單可以為咗呢樣嘢而存在。哇！但係咁呢個會唔會都好危險咯？會唔會變成你頭先所講嘅危險？都會㗎，但係咁唔係最咁，但係嗰樣嘢咩？嗰樣嘢會唔會不斷變化？我覺得會不斷變化。好啊，好 OK。咁你覺得人生係唔係值得一活？你有冇一啲瞬間係你突然間
有一句咁樣嘅句子出現喺你個腦度，哇！人生真係值得一活啊！我真係覺得不枉此行咁樣。有好感動嘅時候咯，即係會被呢個世界感動嘅時候。Such as 喺威尼斯條橋嗰度睇日落，同埋萬家燈火，跟住隔離有啲小提琴現場演奏，跟住嗰啲貢多拉嗰啲船喺個水面嗰度劃過嘅時候，嗰陣時係我係好感動嘅，真係覺得世界都係美好嘅。世界都係美好嘅，或者我自己第一次同朋友 backpack 嚟咗咁遠嘅地方，為咗感受呢一個風景，或者係有陣時覺得好觸碰到我嘅靈魂啊，人文藝術嗰啲嘅時候，即係人類個腦可以諗出嚟嘅嘢都可以好靚，都好靚，係啦。其實我嗰個同你好似咯，我就係20歲嘅生日去咗法國嘛，跟住我真係同我 friend 一齊睇到夜晚嘅巴黎鐵塔開燈嘅嗰一下，好有生命力。係啊，好有生命力咯！即係你好似，即使你而家係困喺一啲唔開心嘅嘢度，但係對眼放開嚟望，其實依然係個世界都係有美好喺度等緊你咯。你唔需要永遠沉醉喺一啲唔好嘅嘢度。世界好大咯。就係呢一種人生係值得活一回嘅，即係有句話就係話所有人都係活一兩個瞬間啊嘛，就係嗰啲瞬間會令到我覺得不枉此行。咁呢，我哋講完生啦，就要講下死咯。就係、哇死啦，好驚啊，好沉重啊！你可唔可以開心啲啊？咁樣，好啦，你有冇試過想死啊？其實我只係好好奇，點解有啲人係會冇試過想死？我都真係想知啊！我覺得某啲人冇噶，逼咗佢啊，好唔好啊？即係靜咗，我唔敢講，好啦，唔講啦，佢會聽嘅，因為係啦，佢應該係冇想死。你知唔知我講邊個啊？你知我講，好。咁其實我覺得係因為佢哋冇咁多煩惱咯，佢哋就係好有新煩惱啦，好似一個任務咁，解決咗一個任務就好啦。佢哋比較務實，可唔可以咁講？即係好似做數學咁樣，即係有係啊，好似做數學題。有一個未知數未 solve 咗，solve 咗佢，做咩要諗咁多？係咯，咁下一題咯。唔係啊，咁又兜翻返去咯。點解我哋會想死？我覺得即係頭先未話咧，人生係由幾個值得嘅瞬間去組成，然之後令你可以支撐過呢個荒涼而浩大漫長嘅人生嘅。咁就係個天平唔成比例咯。即係太多唔開心嘅瞬間，太少值得一活嘅瞬間。係，但我會有陣時會咁樣諗嘅時候，咁我就會覺得係咪係我 ungrateful 啊？係啦。係咪我唔識得感恩同唔識得好好衡量？其實究竟有好多個瞬間，我係好被愛嘅，或者我係好值得感恩嘅，我係好值得活落去嘅。點解我放大咗嗰啲可能其實甚至係可能敍利亞即係烏克蘭嗰啲小朋友經歷緊嘅苦痛係比我更加多？唔係嘅，你唔好咁講先。苦痛係唔可以比較。我哋唔可以比較苦痛係。即係但係我自己會咁樣諗，即係我會 criticize 自己嘅時候。咁但係你咁樣諗嘅時候，咪更想死咯？咁係咪我承受苦難嘅抗壓力嘅能力不足，定係我對於生活嘅美好唔夠珍惜？唔係，我唔係咁諗嘅。我係覺得我哋嘅感受嘅能力係強過嗰啲唔想死嘅人好多好多。即係我哋接收開心、接收快樂，我哋值得一活嘅嗰啲瞬間係多過佢哋噶嘛？你咁樣講，即係我哋嘅悲傷係成正比，同時開心都係多過佢哋噶嘛？但係我哋感知嘅開心都係放大咗。係啊，即係我哋可以好少嘢。當然頭先我哋舉嘅咩威尼斯去法國呢啲係好大啦，係，但係求 Q 其俾條河，我望住佢我都可以開心成個下晝啦。即係呢一啲好細嘅事，我哋都可以開心好耐。但係嗰啲人係務實到會覺得不入佢嘅法眼啊嘛。我覺得我哋兩個係更加識得欣賞值得開心同感恩嘅嘢㗎喎。係啊，即係我哋係
更加可以睇到好嘅一面嘅，反而係啊，即係我哋係會更加識得珍惜每一個朋友身上佢嘅優點啦，即係珍惜我哋擁有。係啊，因為我哋放大緊啲悲傷嚟睇噶嘛，咁即係當我哋唔悲傷嘅時候，我哋咪更加捉實咯，係咪？都係嘅，咁所以點解我話即係有一日黎一樂就問我，sorry 啊，開人哋全名，是但啦。即係黎一樂就問我是什麼把你留住咧？咁樣，即係我就話係關係咯。係我值得珍惜嘅關係。唔係咯，你答我媽媽咯。媽媽係關係最重㗎啦，咁但係關係咯，身邊嘅人嘅關係。我成日都會幻想自己呢個喪禮咧，究竟有邊啲人會嚟啊？會係點㗎？播咩歌啊？你想唔想你死咗之後啲人記住你？我想啊，但係唔使成日記住我咯，即係間唔時記得啊呢樣嘢係佢中意嘅咁樣，或者我哋之前有去過呢個地方，佢有大概咁樣講過咁樣。我問我身邊嘅朋友，佢哋都係話唔希望被記住咯。點解啊？因為佢覺得佢哋死亡係會好唔開心，即係抑鬱症跳樓死咁樣啦。咁佢哋就會覺得呢一件事係令到人唔開心嘅 factor，咁所以佢哋就唔希望被記住咯。唔係即係我頭先講嘅係，即係建立喺即係我唔係即係撞車咁樣。哇！如果今集有保險 sponsor 我哋就好啦。記得買保險啊，大家係。咁我想知道你第一次想死係咩情況？幾多歲呢？中3、4。我係第一次睇 CP 係中3嘅時候。點解你會覺得你自己需要睇 CP？CP 係咩 CP？臨床心理學家。心理學家。學家。臨床心理學家。我嗰陣時應該係因為，即係我未出咗本書，中3嘅時候。咁我嗰陣時反而係覺得好唔開心。Imposter syndrome。What is that？冒名者效應啊！即係總言之就覺得自己唔配啊！OK。即係我點解會無啦啦咁樣樣？即係我又明明又唔係好叻，又唔係寫得好好咁樣。跟住嗰陣時就覺得好，我好似呃咗人咁樣樣咯，覺得。即係其實我嘅才華唔係真係去到呢個地步，即係唔知點解咁樣會搞咗啲咁嘅嘢出嚟，然之後全部人都覺得 Oh my God！你係天才作家咁樣，跟住嗰陣時學校又好大肆宣揚呢單嘢嘛，咁我嗰陣時就好大壓力。但係呢一啲係抑鬱嘅象徵，唔係抑鬱嘅特徵嚟嘅，都係。我嗰陣時就係比較唔想講嘢啦，比較個人靜咗咯。我嗰陣時我記得我都好似請咗幾日假連續，就係唔想返學啊，唔想面對啊。嗰陣時就覺得好大壓力啊，同埋因為咧啲人就 assume 你我可能中文好好啊咁樣，咁但係即係其實我喺 DSE 嘅中文上邊就咩啊？你好高分喎姐！咩啊？即係作文啦咁樣，命題作文啦。OK。咁上面就唔係真係話好高分，咁我就覺得我其實係要每次都好高分達到呢個人哋嘅期望。OK。咁但係你唔想返，你即係你出現唔想返學嘅呢一啲心情嘅時候，你係人生第一次喎。但我未去到想死嘅，我係只係想消失下咁樣樣啫。哦，原來咁。係，我只係想喺呢個我需要出現嘅場合入邊消失下咁樣。因為我係望住佢發生呢啲事情，但係我嗰陣時唔係同佢好熟，即係我哋都冇溝通過呢樣嘢。係，所以所以你第一次想死係真係想死。係真係想死。真係想死考 Cambridge。真㗎？幾多歲？17、18、17好似。17歲第一次想死。17歲那日不要了。點解啊？因為我嗰陣時又考 DSE 又考Cambridge 啊嘛。兩個試。係啊，咁我嗰陣時嘅男朋友就已經讀緊劍橋啦。即係我一方面就係感情上好大壓力啦，因為覺得配唔起。係配唔起。
即係同埋嗰陣時係所有人啊、老師啊都覺得好似對方好叻，即係對方十項全能咁樣。然後我好似係變咗佢嘅附屬品，佢 XXX 個女朋友咯咁樣。理解理解。係啦，咁我同埋我嗰陣時就好想證明自己都係，即係我係 worthy 嘅咁樣，即係好似係我考到啦，佢收我啦，咁我就係都係我其實都係叻個噃咁樣啦。咁跟住我就一路考 DSE 一路考 Cambridge 就好大壓力啦。咁你想死係即係好想 stop 咗呢一切？我想 stop 或者即係我自己都會質疑，其實我究竟想讀 Cambridge 係因為男朋友啊，定係我自己想咧？即係我自己係邊個咧？即係唔清晰，係我應該何去何從咧？即係你想死唔係真係要想死咯，我覺得即係只係係啊想停機。我從來想死都係想停機咯，想關機。咁樣其實你放個假會唔會爽啲？放個假之後，但係啲嘢會翻嚟噶嘛？即係我嗰陣時又同屋企人提出過。哦，即係你想洗版重新嚟過？我嗰陣時有同屋企人提出過話，咁一係我 repeat form 6，或者我遲一年考 DSE 自修。但係嗰陣時咧，因為我哋下一年就冇通識啊嘛。係啊。咁就好大鑊。好大鑊啦！咁跟住又即係自修好辛苦啊咁。但係我嗰陣時嘅狀態係，即係我完全冇辦法咁樣一日讀8個鐘頭書預備考 DSE，即係完全唔係嗰考 DSE 嘅狀態咯。我即係一嚿 slime 咁樣咯。咁我就好想，可唔可以 pause 啊？即係可唔可以所有嘢停一停，即係俾我唞一唞氣，或者唞完 OK 啦先繼續咁樣。咁但係因為嗰陣時所有嘢係 stop 唔到啊，即係大家都倒數緊 DSE 啊嘛，而 DSE 係啲人講到係你最重要嘅一場試咁樣樣，或者 which is 其實唔係啦。咁然後嗰陣時就好想 stop 咯。跟住我嗰陣時係第一次要見精神科醫生咯。你係同阿爸媽講啊？我係自己走咗去急症室。OK，好。如果你頭先話生係有意義嘅話，咁你覺得死有冇意義？或者我加插一題啊？請問你有冇真係停止過唔想死？我真係好想知啊！呢條我問過好多人。唔想死嘅定義係乜嘢？唔想即係冇，當然冇嗰個衝動去跳落去，但係你好似會多咗個 option 喺度。我即係其實好好活着都 OK 噃咁樣。有陣時都會嘅，即係我覺得好好活着都 OK，可能就係所有嘢都我喺裏邊揾到幸福感、滿足感。最想死嘅人其實佢哋唔係真係想死嘅，佢哋只不過係死對你嚟講係咩啊？如果我哋假設死之後係一切虛空同埋虛無嘅話，咁死嘅意義就係 is over 咯，即係打爆機咁樣咯。即係打完，哇完 is over， 放炮仗咁樣。OK， 即係你想提早放炮仗？係啊，即係我會想 fight over 成先會完嘅。唔係啊，但我唔係啊，我嘅意義係因為有死先至導致到生有意義咯。所以呢個就係死嘅意義咯。係啊，即係如果你長命百歲，即係你長生不老咁樣樣，你唔會死嘅話，其實你嘅生命就變得好枯燥而冇意義啊嘛，即係好似鬼怪咁樣。係啊，即係因為你會死。電視劇都有得你睇。即係任何任何東西都有期限嘅話，嗰啲嘢先至值得我哋 keep 住，值得我哋去keep 住嗰一刻噶嘛。咁所以呢個就係我覺得死嘅意義係咁樣咯。死就講完啦，唔好再講死啦，唔好死啊！大家唔準死啊嗱。係啊，我都冇死，我都仲喺度同你哋喺度廢噏緊。咁
去到下一個部分啦，哇！生命的輕重啊，我哋今日嘅題係，所以到底你覺得尋死嘅人係唔係真係看透咗世事，定抑或係相反，佢哋係因為睇窄咗，所以想死呢？睇窄咗，你覺得係睇窄咗嘅？但係譬如尼采呢啲，佢個腦開發咗嘅部分比起好多人都多，咁佢就提出咗虛無主義啦，就覺得其實人活着係冇乜意義嘅，你尋找意義都係一個傻豬豬行為嚟嘅，即因為你最終都會完嘅，即係好似呢個西西弗斯嘅呢個故事咁樣嘛，推石頭上山，推石頭落山，推石頭上山。咁但係佢從來都唔會提倡死亡，佢反而係鼓勵人去積極咁生活。咁其實佢係睇化咗啲乜嘢？我覺得佢就係睇化咗冇意義呢樣嘢咯，即係你唔需要安插一個意義落你嘅人生嗰度咯，即係唔係大家都有一個 calling 有一個 mission 咁樣嘅，即係唔係我係譬如傳教士咁樣 no offence 傳教士，即係我嘅一定有傳教士聽我個 podcast。我嘅 calling 就係我要令全世界都信基督教咁樣，即係唔係每個人都有一個咁嘅使命咯，我覺得。哦，係咯，即係我哋可以冇一個好 concrete 嘅意義或者一個任務咁，但係就唔代表冇意義咯。哦，即係可能你嘅存在令到，即係你作為我嘅朋友，你嘅存在令到我一瞬間都好覺得幸福同埋開心同被看見嘅咁樣樣，即係。咁就已經係你有你嘅意義咯。我明啦，我覺得係抑鬱症嘅人就係睇透咗，其實你生活不斷咁尋找意義嘅呢一個行為係冇乜意義，而且冇乜收穫嘅可能，所以佢哋會想死，所以佢哋會覺得不如快啲完結咗佢，就係因為佢哋覺得冇出路啦。但係佢哋唔識得再諗前一步。就係從呢一個冇收穫嘅冇回報嘅呢一個局面去睇化，好似尼采咁講話，其實你不斷咁向前行，你去尋找意義，又或者係你積極生活嘅時候，其實同時都係你活着嘅嗰個意義咯。但係我覺得抑鬱症人唔係睇透咗人生係虛無咯，所以反而係佢執着嘅又多咯，即係抑鬱症嘅人，其實佢哋好似孭住一大袋石頭喺個水裏面行路咁樣樣咯，係不斷下沉，不斷覺得好攰好乏力，即係可能你連起身刷牙沖涼嘅力都冇，即係同人講嘢溝通嘅力都冇，所以佢哋就係灰暗嘅咯，即係個腦根本轉唔到，冇呢個力，冇呢個 energy。佢哋唔想同你講啲咩返學啊、考試幾多分啊，即係佢根本唔 care， 即係佢都唔想做人啊。咁但係做乜嘢？佢哋執着嘅嘢咁多嘅時候，點解會唔想喐？點解會本撇？即係哇，好難聽，對唔住。因為佢執着得太緊要，佢唔放啦，所以但係佢又做唔到喎。咁所以佢咪撇咯。哦。多謝你解釋俾我聽，我真係因為我唔係咯，我係另一個方向噶嘛，我係不嬲都係執着嘅嘢好多，於是係瘋狂做，做到個人瓜殘咁樣。但係我覺得，抑鬱症又唔可以話睇窄咗嘅，純粹係真係冇呢個能力去睇開。咁你有冇一個 advice 佢？即係你完全係冇動力嘅時候，你會想聽到任何一句説話，你會想聽到乜嘢？唯一 only one， 萬物唯心造。再嚟多次 ，sorry， 再嚟多次。又好難話聲，萬物唯心造，即係咧佛經裏邊咧就有一句話：心如工畫師，即係心咧就好似畫家咁樣樣畫到你所見嘅呢個世界出嚟，即係有少少似嗰啲雞湯語錄嘅心態決定境界咁樣。咁萬物唯心造嘅意思就係所有嘢都係你個心嘅投射出嚟嘅嘢，所有嘢都係 projection 嚟嘅啫。理解。咁所以即係你睇到嘅悲傷都係你
眼睛悲傷嘅，唔係個世界真係咁樣。係啊，同埋即係不斷講執着同放下啊嘛。我最近嘅課題係，就係如果你放低咗，即係其實呢樣嘢可能你之後其實都冇咁重要嘅，即係諗翻可能10年後、20年後，其實係咪真係咁重要？咁亦就會輕輕冇咁在意呢樣嘢嘅去向。我覺得我一直好即係 trigger 到我嘅位就係我唔知我應該執着幾多，應該放下幾多，因為我好擔憂我冇咁係啦，即係放下晒嘅時候會唔會就變成冇咗嗰個頭先我哋講嘅原動力，繼續向前行嘅原動力，即係我唔知道我應該執住幾多，放住幾多咯。所以嗰啲抗抑鬱、抗焦慮嗰啲藥就係令你好 lay back 咯，個人令你好半撇咯，即係令你唔好咁執着，咩都唔理，咩都唔緊要咯。咁所以我就係唔知道咯，我就係我哋兩個都係揾唔到嗰個平衡嘅人咯。係啊，但係唔係就係不斷揾個平衡咩？即係好似搖搖板咁樣樣。哦，即係人生每個階段嘅嗰個平衡都唔同，係咪？咁但係我覺得我唔會咯，我唔會有揾到平衡嘅一日咯。我都唔會咯，但係可能其中有一兩日，即係一年裏面其中有一兩日。太悲了吧姐！係覺得OK，seems good 㗎。OK，好。下一題問題就係，因為好似好多哲學家、好多思想家，佢哋都係不斷咁去尋找人生嘅課題，然之後去學習好多新知識。但係佢哋知道得越多嘅時候，佢哋個人孭住嘅嘢就會越多，然之後會越嚟越悲傷、越嚟越焦慮。咁但係咁樣嘅情況下，你會唔會堅持繼續學習、繼續去探索世界？但係你寧願唔啦，我屏蔽啦，我唔玩 social media， 我同呢個世界脫軌，跟住我去專注自己，然之後做一隻愚蠢嘅豬豬，但係我開心咁樣。咁唔使咁極端吧？即係唔一定即係同呢個世界脫軌就係愚蠢嘅豬豬吧？即係你閂一道門，唔代表你閂晒所有門。係咯，可能留幾扇窗咁樣。OK，哇，好浪漫，好啊。我哋講到下一個議題就係我有少少驚嘅，你就熟知啲啦。就係宗教同死亡啊？點解？嗱，你返咗咁多年教會啦，你係一個信二代啦。係。你覺得點解？哇！戴翻個頭盔先，即係我對於呢個宗教係 no 戴咗 N 個頭盔，唔係好認識嘅，即係純粹係我憑印象，係我唔代表任何宗教教派，唔代表任何教會。討論。點解宗教會勸咗我哋咁多人自殺？即係佛教又好，基督教又好，全部都係叫我哋 love and peace。唔係，但係你呢個問題係有少少指向性嘅，就係 imply 咗宗教係有一種目的性，就係維穩咯。唔係，sorry，我又聽唔明啦。維穩。維持穩定，即係。哦，有呢個字啊。係啊，維穩。OK。維穩。我學咗好多嘢，我今日好。宗教係一種精神寄託咯，因為人覺得自己太軟弱、太渺小、太無能，即係佢傾向相信有一個更加高大上嘅靈體。咁，但係佢唔係為咗你頭先講嘅維穩嘅。神明又好，維穩會係政治方向，即係我係政黨，係政府，我想操控人民咁樣。咁我就用宗教係一個好好嘅煽動嘅方向啦，係咯，即係伊朗咁樣。係。嗱，我講得㗎呢個係啦，時事嚟嘅。係啦，咁即係譬如美國係基督教建國啦，咁伊朗係伊斯蘭教啦，咁而宗教喺即係個人方面，我覺得就係人會有軟弱嘅時候啦。咁人就需要相信有神明喺我哋之上，神明會打救我，神明會看守我，神明會保佑。你覺得成功拉到你嘅嘢入邊有冇其中一 part 係宗教？有啊，我都話咗我被情緒勒索。但係嗰個係唔好噶嘛？有冇一個係好噶？未，即係解釋下點解我被情緒勒索到。好。因為由細到大咧，即係基督教就分天堂同地獄啊嘛。咁由細到大，我唔知準確嘅來源啦，唔記得係教會啊、傳道人啊、阿爸媽啊、主日學啊邊個同我講噶啦。總言之，有啲人就話，
即係如果自殺嘅話咧，係會落地獄嘅，就冇得同阿爸媽一齊上天堂。係啊，我到而家都信緊呢樣嘢㗎。係唔知俾人點解洗腦啊！唔知點解佢哋覺得我阿爸媽一定係上天堂啦。咁但係即係嗰陣時咧，啲人就同我講話冇得同阿爸媽一齊上天堂，死咗就見唔到阿爸阿媽㗎啦。嚇！哦。咁我就嚇窒咗咁樣咯。OK。跟住即係最近接觸其他宗教就例如佛教，佢就話如果你自殺就會即係跌入輪迴畜生道咁樣啦。咁你就可能做老鼠咁樣啦。即係你冇得去嗰個虛無極樂世界啦。係啦。咁同埋即係玄學，坊間玄學咧就話，如果你陽壽未盡之前，即係生死簿，你本身話嚟一落有80歲咁樣，咁嚟一落80歲之前，如果 touch wood 賽過你嘅 touch wood 係啦，即係無名氏啦，唔好講嚟一落，即係無名氏咁樣，咁佢就自行了結咗嘅話咧，咁佢就必須要 repeat 佢呢個自行了結嘅過程，同埋呢一個佢過唔到嘅課題，去到佢陽壽應該盡嘅時候。咁我79歲自殺得咯。咁你 repeat 1年咯。留級咁樣。咁我就被嚇窒咗，我就shit 真係，因為其實想死嘅人我諗佢唔係真係想死啊嘛，佢純粹想呢件事 over 可以得到解脫。但係如果你同佢講，哇，其實咧你自殺你要重新嚟過。係啊，你個靈魂要重新嚟過啊。好恐怖啊！咁佢就會覺得即係原來我死咗唔係變粒子咁樣飄㗎咁。係咯。咁佢就會驚咯。咁但係你唔覺得呢啲 sayings 都係 for 維穩嘅咩？係啊。係咯，其實佢就係唔好死啊！社會需要你啊咁咯。但其實社會真係需要我咩？需要，咪生你出嚟做乜嘢啊？但係我為呢個社會貢獻。唔係啊！你加一你就有生產力加一㗎啦，加周木恩一就加生產力㗎咯。即係加條螺絲咁樣。係咯，大佬你都補習緊啦，你都賺錢啦，雖然唔使報稅啫，係咯。所以我哋而家冚出嚟嘅就係宗教嘅嗰啲勸阻人自殺，其實都係維穩㗎喎。同埋宗教性嚟講，就係覺得藐視咗神嘅存在咯。即係如果基督教嚟講，就係神賦予你生命㗎嘛。咁你自己了結咗自己嘅生命，咁係一種對神嘅唔尊重同藐視咯。即係你唔係神，你憑咩決定人嘅生死？咁但係你被 PUA，你唔係俾基督教 PUA 喎？最近係嘛？係我最近俾佛教 PUA 到。你俾佛教 PUA，你係咁睇佛經？唔係啊，咩輪迴啊嘛，咁仲要輪咁耐嘅咩？因為輪迴係你要成咗佛啊，你要成咗佛，你先可以西方極樂世界噶嘛。如果即係你啲業力，即係你成唔到佛，你就要係咁輪迴。你啲業力未盡啊，你就繼續輪咯。其實我對輪迴呢樣嘢冇乜負面看法嘅，我接受啊。我唔想輪喎。點解啊？仲輪啊，好煩喎！咁我成為老鼠都冇乜嘢啫，好快死啫。我寧願我成為老鼠啊！咁好。我想做祝福你成為老鼠，如果有輪迴嘅話。葉或者石頭。石頭冇生命㗎，《紅樓夢》咩？咩啊？咁啊，花花，祝你成為花花。咁啊，下一題就係點解你會信主？其實第一下，其實你係咪唔記得㗎啦？其實我係未受洗，一直到。咁但係未受洗等於唔信主咩？唔係，你當受洗就係一個儀式，就係因為即係天主教同基督教有啲唔同，就係天主教係即係你係 BB 嘅時候，如果你父母都係天主教徒，佢就會幫你即係嗰啲叫我唔記得叫咩啊，唔好意思啊，好似係離散。如果唔係嘅話，即係繼續戴頭盔啦你。即係就會灑幾粒水落你個頭嗰度啊嘛。係啊。咁但係基督教就提倡你要有呢個獨立嘅思考同成人啊，18歲之後先可以自行決定係咪受洗，即係自己決定係咪真係跟隨呢個神咁樣。咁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如果你問我呢個世界有冇神咧，我都係會傾向係基督教嗰個天父同埋神嘅。咁但係我一直都
冇話同神有好強嘅聯繫咯，因為我身邊教會朋友咧，佢哋好似有條天線喺個頭上面咧，即係皮克敏咁樣。Sorry， 皮克敏中毒。即係會收到神嘅 message 啦。咁但係我條天線好似就冇咁斷咗我啦，你條天線靈敏咯，咁我就你條天線斷我咗。一直都 struggle 於點樣分辨係我個心自己我自我意識諗出嚟嘅嘢啊，定係呢個係神嘅啟示啊咁樣。咁你覺得信咗主係對你想活呢一個有冇幫助？即係佢會唔會可能譬如天父或者所有宗教都導人向善嘅，咁你覺得導你向善嘅時候，你會唔會個心平靜咗，真係想繼續生活落去？因為其實都開心嘅咁樣，有冇呢一方面嘅？我諗如果我真係有一日同你講啊，我要去受洗，我真係堅信呢個基督教，咁就我相信神喺我嘅生命裏邊有佢嘅樣式咯，同埋佢有佢嘅作為喺入邊。我又聽唔明啦，即係基督教字眼。係啊，基督教字眼就係話神咧做每一個人咧都有你嘅意義，同神想透過你嘅生命去彰顯嘅一啲嘢嘅。例如可能你係做牧師嘅，咁樣你就傳播福音啦，做傳道人啦。例如可能你係做老師嘅，就係孕育下一代啦咁樣。咁每個人咧都有神安插喺你入邊嘅嗰個你打機嗰個主要路線咁樣。哦。係啦，咁即係你有一個 big boss 咁樣。係啦，係神有諗好你嗰條路係最後嘅意義係點樣樣？你想即係佢想透過你呢個器皿去彰顯神嘅乜嘢嘅恩典光輝幾勁咁樣樣嘛？即係所以基督教係意義向噶咯，佢係真係有一個活着的意義噶咯，佢係一個 specific 一嚿嘢咁樣噶咯喎，唔係我哋頭先第一題所講嗰啲尋找意義先係嗰個意義嗰啲。係，我覺得係。係啊，其實因為我阿婆咧死啦，我唔知可唔可以分享，我好驚我阿婆咪跳樓嘅。係我要分享啦，好啦，我阿婆係兩度都唔知幾多度啦，其實兩度自殺不成功啦。喺醫院瞓嘅嗰段時間就不斷咁同我哋道歉啦，就話對唔住啊，我同咗天父祈禱道歉㗎啦，跟住。佢就同我阿媽講啊，你覺唔覺得我仲未死到係因為咧天父咧仲有嘢想我做，我仲未做好啊咁樣啊？係啊，成日都會聽到類似啲咁樣講。咁其實我覺得好瘋狂㗎，即係佢拉住你嘅時候，但係佢又同時係其中一個枷鎖嚟嘅喎。我覺得係神俾你嘅一個課題咯。即係你點樣克服你對神嘅嗰種信，即係啲人成日話小信啊嘛，即係有幾個基督教 term 啦。小信嘅意思即係你唔夠信神係喺你嘅生命相反係大信。咁即係呢個就係所謂對神嘅信心咯，即係你係咪信神喺任何時候其實都係最保護你啊、最愛你啊、最想你好嘅一個咯。好 crazy 啊！即係無論係用啲咩手段同埋叫你經歷啲乜嘢嘢都好，你係唔係信神？你供奉你信仰嘅呢位天父係萬物嘅主宰，而佢有能力去決定所有嘢，而佢要你經歷嘅呢一切暫時嘅苦難，只不過係通往佢為你預備更加好嘅嘢。咁既然你講到話呢啲係神俾你嘅考驗，即係佢會令到你 stronger 咁樣成長 level up， 即係好似每過一關就食咗個蘑菇咁樣 Mario 咁樣。唔係我咁樣覺得，係基督教咁樣覺得。係。咁你覺得苦難係一個點樣嘅存在咧？即係佢又會令到人想死喎。咁點解佢仲要存在咧？苦難，你有冇感謝苦難？我覺得有啲苦難係令你成長嘅。有啲苦難係令你望翻轉頭更加感恩你曾經擁有過嘅嘢，或者係你之後 achieve 到某一個 level 嘅時候，你望翻轉頭啊，好彩因為有嗰個苦難令我明白咗啲嘢咁。咁但係有陣時苦難就純粹係苦難咯，即係我覺得唔需要去感謝美化苦難呢樣嘢咯。但係
痛苦係生命嘅本質啊嘛。唔係㗎，好多人唔認同㗎，但係我覺得係我哋嘅本質咯。係啊，我覺得即係同生同死呢個相對嘅概念一樣。如果你冇痛苦，你就唔會開心咯。如果你一直都開心嘅話，其實你唔會覺得開心㗎。係啊，係啦，冇錯啦。咁所以，但係有陣時苦難係毀滅性嘅，即係例如林奕含嗰本書，即係房思琪的初戀樂園嘅時候，佢都未講過呢本書係我嘅人生，但係你哋都唔敢睇落去。咁你哋憑咩要求我繼續活落去咧？咁樣咁有陣時苦難就係毀滅性嘅咯，即係你冇辦法將苦難披上一層糖衣，就令佢美化咗，令佢昇華咗。咁有陣時就過唔到嗰個苦難，就係過唔到咯，係咯，就唔需要樣樣嘢都將佢正向化咯。係啊，即係好多人叫我哋你即係樂觀啲睇呢一個，諗唔開啦。係啦，即係呢一樣嘢一定令到你有成長嘅。咁你遇到一個爛人，咁佢係幫助你更加愛自己嘅，咁呢啲咁係我更加愛自己咗咯，即係唔關佢事咯。哇，好指向性我哋呢一個言論。唔緊要啦，佢都唔會聽。嚟到 podcast 嘅最後一條問題啦。請問你會唔會想生兒育女呢？為世界加添一個生命呢？ No, absolutely no. 真嘅 Hell no. 真嘅。但係我覺得呢個涉及性別議題。哦，OK，唔係，咁你 focus on only，即係你完全跳出需要跟男人做什麼，跟住先至可以孕育生命。我覺得即係關然之後呢個社會呢個經濟之下，如果我令到一個新嘅生命誕生喺世界上邊，佢需要面對啲乜嘢咧？咁我有冇足夠嘅經濟能力？至少係可以 provide 到佢有良好嘅教育啊，佢有可以同人哋競爭嘅條件。咁但係你呢個都係考慮緊係會生㗎？即係假設，假設我用呢個方向去諗嘅話，即係我覺得如果至少我唔財富自由啊，即係我已經係可以，即使佢係我生出嚟嘅小朋友，佢係有殘缺嘅，佢有缺陷嘅，佢係一事無成嘅，佢一劈泥咁樣嘅，咁佢都餓唔死，佢都可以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先佢一劈泥就冇自己中意做嘅嘢啦。咁先負得起生小朋友嘅責任咯。我係你知道答案啦，係嘛？我超想要一個小朋友，但係對於生同死嘅呢一個議題，會係令到我卻步嘅其中之一咯。因為既然我作為一個媽媽，我自己都有想死過，我自己都有唔中意呢個世界嘅時候，我會唔會咁狠心生一個小朋友出嚟，望住佢受同樣嘅苦難呢？即係我知道人生係值得活一回，但係我會覺得我唔捨得我嘅小朋友要好似我哋咁樣。因為我哋覺得人生值得活一回係我哋已經在生啊嘛，即係既然都嚟咗啦，咁梗係活一回啦。咁但係如果我要決定另一個生命，係可以俾我決定我要唔要帶佢入呢個世界，而我知道其實呢個世界有好多好醜陋嘅一面。而佢有可能係需要面對嘅喎，佢可能會經歷唔同嘅 struggle， 甚至以後嘅世界唔知會發展成點樣。咁我係唔係 take 得起呢個責任咧？但係其實我哋決定生同唔生，我哋兩個啦都係出於愛咯。即係我哋係假設自己已經好愛呢個小朋友，我只係會好擔心我provide 唔到一個令到我小朋友有好快樂嘅人生嘅一個條件咯，即係我會覺得其實我生長嘅環境、長大嘅環境、生長到自己好似一棵草咁，長大嘅環境已經係一個好完美嘅家庭。雖然我身邊嘅人會同我講你唔好再自己啦，其實你都唔係喺一個好好嘅原生家庭長大，但係我始終覺得我阿爸阿媽係真係盡咗佢哋最大嘅能力，同埋我都係，即係
但係我哋都好值得感恩。既然係咁，我哋都咁唔開心，有咁唔開心嘅時候，我係咪真係？係啊，我就有諗一樣嘢，就係點樣做一個好嘅爸爸媽媽咧？係咪真係有可以冇任何原生家庭問題嘅原生家庭咧？哇！急口令啊！呢個係啊，即係好似我哋咁樣講，即係其實我哋爸爸媽媽都好愛我哋，好錫我哋，好盡力俾到佢可以俾嘅我哋。咁但係其實我哋身上都有唔少原生家庭嘅創傷。你爸爸媽媽點解會生小朋友？佢哋我唔知道，我冇問過呢個問題。我有問過嘅，其中一部分係因為家庭壓力嘅，係真係，因為始終佢哋嗰個年代係會搶仔。好似冇，純粹話我係天父嘅禮物。又係呢啲啊！係啊，即係呢個答案係真係咁樣，但係天父嘅禮物好難過。我都覺得我對佢哋嚟講係天父嘅禮物嘅。前揸，如果你唔相信來世今生係存在嘅話，咁所有關係都會有消亡嘅一日。你覺得相遇有冇意義呢？瞬間即永恆就係相遇嘅意義啦，即係用愛情嚟做例子。咁愛情大家熱戀期講嘅山盟海誓嗰啲承諾，咁其實大家都知道係 bullshit 冇咩意義噶嘛。咁但係嗰一個瞬間，你同佢講話你會愛佢一世，你想日日同佢一齊起身一齊瞓覺，咁你嗰下係真心噶嘛？你嗰下係真心願意相信喺未來無數個朝早同夜晚裏邊，你想同佢一齊入睡一齊起身，咁嗰下嘅真心就係永恆噶咯。只不過係我哋之後嘅走向，可能我哋之後嘅決定行為導致我哋需要分開，行入咗一個唔同嘅平行時空。但係可能有一個平行時空係我哋真係白頭到老。哇！勁浪漫喎，你超溫馨喎。唔係，咁所以我覺得我嗰下許下嘅諾言係值得永恆㗎咯。咁而我嗰一瞬間裏邊包含咗我嘅真心，咁相遇就有意義咯。我加插一題得唔得？咩係永恆啊？於你而言 ，forever and ever。妖，我要解釋嘅翻譯咩要你？永恆就係呢一世咯。係啊，我嘅永恆係去到死咯。係啊，去到直至死亡，直至死亡咯。哇！好啦，我係咁瘋狂 Q 呢啲喎，你今集，因為我直至到我養咗貓，我先至開始對永恆呢一樣嘢係有咗更加實體嘅感受。即係我從來都係一個唔相信事物有永恆嘅人嚟嘅，所有嘢都會完嘅，所有嘢都有保質期。即係任何關係都好，我哋一定會分開。即係我從來拍拖都冇諗過要同佢走到永遠咯，死啦！我媽會聽㗎，你唔好信啊！我冇拍過拖 A0，唉，係啦，我從來都係唔係喎，我第一次拍拖真係想同佢行到永遠㗎，即係你想行到死嘅。我做乜無啦啦走去考劍橋啊？都傻嘅咩？如果唔係想同佢行落去，前途好咯。我嗰陣時有咁嘅說服自己咯，即係其實我唔係為咗仔㗎咁樣，但係即係其實我最核心根本嘅原因，的確係為咗仔。係 OK， 好。但我而家嘅戀愛腦呢個 Love Girl 已經 dead 咁。但係我覺得，如果我好期待同嗰個人係行到永遠嘅話，就好悶咯，即係。唔係喎，我覺得如果真係期待同一個人行到白頭到老嘅話，咁每一日生活都有新嘅發現、新嘅得着，有新嘅事物出現㗎嘛。咁我可以同一樣嘅人去經歷呢啲新嘅感覺、感受。但係我係覺得，如果我唔期待有永遠嘅時候，我就唔會害怕終止嘅嗰一日咯。但當然會有悲傷，但係我知道呢個終止係必須，並且係即係佢唔係一個好大嘅 incident 咯。因為死亡就係人認知最後嘅終結。係啊，
咁所以如果你哋係白頭到老，去到死亡將你哋分開嘅話，唔係你嘅錯，都唔係佢嘅錯咯。我哋已經行到我哋可以行到最遠嘅位置咯。即係100分，我攞100分唔係因為我只有100分嘅實力，而係因為呢份卷只有100分。你同嗰個人可能有105分。係。差唔多。所以唔得㗎，人係一定要死㗎，人唔死黐線，長命百歲，跟住又長生不老咁樣。我真係唔知我捱到幾時同隔離條友大佬，我真係大佬可能我99歲，跟住想溝翻個小鮮肉咧。呢個回歸翻去，其實死亡嘅意義就係令到好多嘢有期限，關係其一咯。所有嘢都係有期限，所以我哋會更加珍惜並且係祝福我哋兩個可以行到好遠好遠咁樣，因為知道所有嘢都會完，並且我哋想拖住一齊完咯。你有冇任何嘢想分享？我哋就話而家第3次世界大戰開打，我哋仲喺度溫緊 midterm 啊，非常可悲。講埋啲好不吃人間煙火生死嘅話題，生死嘅話題，即係我哋坐喺而家仲好平安嘅香港，喺度鳩噏呢個生死嘅話題，但係世界嘅另一邊就真係上演緊呢個生死實在嘅鬥爭。冇錯啦。咁我都仍然係 grateful。我哋係好幸運嘅一群啦，所以就但係當死亡真正來臨嘅時候，你個腦唔會諗咁多，即係佢真係殺到埋嚟，可能核彈喺你眼前爆啦，咁你點會諗到？你覺得？哇！你核彈喺我眼前爆，啱先係你覺得？你覺得即係如果海嘯、地震、核彈咁樣，即係你要死啦，天災人禍災難你要死啦，咁你會唔會逃生啊？唔會。我都唔會。我絕對唔會。我大家衝出去。咁我又唔會衝出去，衝出去好似變咗我自投羅網，特登去死咁。即係你會可能會我 stay 喺度咯，咁就bye 咁。咁你都係自投羅網㗎，人哋可能人哋政府起咗一個避難所俾你咁樣，防空洞咁樣咧，你唔匿落去？點解鬧我？咁我就跑得唔快，係咪？我體能又差，咁即係跑出去跑到個窿嗰度都大機會死咗啦，已經跑嚟做乜嘢啫？咁好啦，如果而家戰爭啦，核彈在你眼前爆炸，想問嘅係你嗰一刻你個腦袋會在想什麼？你覺得？我應該會覺得我呢世都其實都 OK 幾舒服啊！我又唔使憂錢，又唔使休食飯，即係都不愁吃喝啦，係啦。咁屋企有幾充足，都有啲愛我嘅朋友同埋家人。跟住都有做過下啲有意義嘅嘢，咁都 OK 啦。好，終於都死，拜拜咁樣。好啊！咁你就用呢個遺言嚟終結今集啦。大家祝福大家身體健康，好好活着，努力活着，找到屬於你嘅嗰條路啦。同埋希望世界和平啦，呢個真嘅。係世界和平。係啦，好。拜拜。拜拜。